大家我好愛 Sherlock，因為我好朋友小魚，佢啱啱一齊食完飯。而家我就飲咗珍珠奶茶一杯，我飲晒，但係你冇淨得珍珠，因為跟住最後先食。我叫咗 friend 嚟 shopping。而家就去超級市場買嘢啦。綠茶、棉花糖、朱古力餅。我今日同佢表演咧，我就可以踢拳啦、打人啦咁樣啦，可以咧打交場咁，跟住咧我就要咧去咧踢木板硬果枝。